好靚喎！我啊梗係靚嘅，不過咧呢度又真係唔錯嘅。不過一陣間先再介紹啲肥美手工你識。有老師咧有問題想你幫佢解答喎。好啊，我哋傾埋啲問題先啦，一陣間再睇啊。教授你好啊，我哋想問一問咧，我哋觀察到 ASD 學生喺理解隱性嘅社交信息嘅上面咧，遇到一啲困難啦，例如唔識得分寸同埋解讀錯誤啦，咁所以都想問一問家長可以喺日常生活入邊可以透過啲咩嘅親子練習，可以幫助到小朋友喺自然嘅環境下可以捕捉到非言語嘅信息咧？其實咧，老師問嘅問題非常之好。自閉症嘅孩子咧，喺啲非語言啦，或者係睇人哋眉頭眼額上邊咧，其實真係有啲困難嘅。咁我大約咧講兩個嘅方法啦。第一個方法咧就係話咧循序漸進啊。咁例如咧，我哋話要一刻子咧就要明白一個人嘅眉頭眼額咧，其實一啲都唔容易嘅喎。校長，不如你笑下俾我睇啦。係啦，咁嗰啲時候咧，一個人笑啦，咁可能我哋會話啊，咁佢咪開心咯。但係可能自閉症嘅孩子咧，我哋要一路有笑嘅表情，然後話俾你聽，一路笑住啦，係我好開心喎。講埋咧，你描述嗰個表情咧係非常之重要嘅。校長啊，你 show 下咧，搖頭咧，擰頭。其實擰頭係咩意思咧？可以有好多樣嘢嘅喎。咁所以咧，如果咧一路校長擰頭嘅時候咧，就話唔係啊。咁我哋咧就將我哋嘅視覺啦，同埋咧我哋嘅説話咧一齊拼入去咧嗰個嘅動作表情上邊，讓學生咧可以直接咧了解嗰個表情咧係代表咗啲乜嘢嘅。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咧主動出擊啦。有啲時候咧，我哋可能叫小朋友咧嗱專心啲喎。其實專心啲係咪好空泛啊？專心啲，咁係咪我好專心㗎？但我繼續可以玩筆咯。係啦，好多時候咧，我哋咧講嘅詞彙咧，原來我哋好空泛。例如我哋話專心啲咧，我哋就可以咧用一個咧比較咧即係容易清楚嘅表達嘅方式啦。例如而家咧你要讀呢課書，讀一次就叫做專心啦。咁咧其實咧就具體好多。所以我哋咧喺屋企裏邊咧就可以練習啲乜嘢咧？就係話我哋可以用具體嘅方法話俾孩子聽你嘅要求，亦都咧我哋將我哋嘅眉頭眼額啦代表嘅意思咧話俾孩子聽，讓個孩子咧可以明白咧你嘅意思，同埋咧知道咧你嘅意思咧係要做啲乜嘢嘅。咁即係話，如果我係想制止一個自閉症嘅小朋友去掟嘢，假如我講你試下，咁嘅情況會有咩問題出現咧？咁佢真係會試俾你睇啦。咁所以咧，你嗌佢咧係停止，或者係咧話將個例如可能將個粉刷啦，將個粉刷交俾我。咁其實咧反而咧仲好啲喎。咁就明白啦。係啦。